喂，hello，大家好，又翻嚟雙 P 齋吹啦，咁啊有我 Pierre 喺度。喂 Perry，喂大家好喂。喂，大家好，今個禮拜呢，我哋真係精彩啦，就係經歷咗一個特別嘅一個星期啊。咁啊，今個禮拜呢，就呢個節目呢非常之豐富啊。咁啊，首先呢，乜都唔好講，先 subscribe 咗我哋 channel 先啦嚇。係啊，要大家喂。哇！見到我哋好辛苦啊，做兩集好鬼攰啊，唔係講笑。嗱，一定要支持下啦。咁啊，我哋分3個 topic 啊。第一個 topic 咧就會講下聯儲局嗰個狀態啦。咁 update 下鮑威爾嘅個聽證啊，位上個禮拜係啦個位啦，出嚟講啲咩啦。咁啊，佢都即係臨別抽波之前啦。咁啊，仲會唔會送我哋一隻鴿俾我哋咧？咁啊，陣間講講啦。跟住講下貿易戰嘅變化。咁啊，畢竟咧打完仗之後咧。就個 focus 就喺翻貿易戰㗎啦，跟住咧就做翻啲數據嘅預測啦。咁啊，今個禮拜尾咧都有2個重點嘅數據嘅。第一個咧就係阿 Perry 最中意嘅飛龍啊，飛龍最好炒啊，飛龍。第二個咧就係服務業嘅 PMI 數字啦。咁啊，對於嚟緊預測美國經濟係重點嚟嘅。咁啊，畢竟第二季而家大家都係比較 bullish 啦。咁啊，嚟緊係點咧？咁我哋就密切留意啦。喂，咁先討論下鮑威爾先啦。咁啊，鮑威爾出嚟講完嘢嘅時候咧，你個情況你可唔可以 recap 一下咧？咁其實上個禮拜鮑威爾就連續2日聽證啦。咁其實就 Day One 嗰陣時咧，其實市場某啲 interpretation 咧就話佢係放鷹嘅。咁點不知而家 end up 2日過後咧，睇翻大部分即係外國媒體咧講緊佢反而係偏鴿喎。而重點係有2句啊，因為佢講緊咧而家睇緊就係如果7月份咧真係啲通脹繼續即係冇因為關稅嘅原因反彈嘅話咧，咁應該就最快應該9月就可以減息咯噃，咁所以就而家市場就覺得佢係開始即係真係開始諗緊減息噶啦，因為之前一直就淨係齋吹嘅啫嘛，又話睇下點，睇下啲數據點。咁而家真係減嘅話，咁 Fed Watch 嗰邊我見你開咗啦，咁而家最新就9月份啦，差不多80%啊，78%係會。唔係9月嘛？呢個7月嘅9月份呢個。喂7月份都升到上咩喎？7成喎。7成係唔喐啊？7成唔喐 ，OK，係啦，係9月嘅而家，OK， 係咯。咁9月份其實而家 over 幾多 percent 最新？over 70%， 73.9% 嚇，加埋唔止喎，加埋嗰10%，係咯，差 over 90% 喎，差不多。咁就講緊而家9月份會減息喎嚇，咁所以就好似美元嘅話就都未必會強得去邊喎，直至佢第一次減息之前，我諗。咁啊，美元係的而且確令人就有啲失望啦。即係你見到即係乜嘢嘅歐元嘅壞消息都唔 price 啊，個 market 係咁 trade 緊，即係 trade 緊呢一個美金。即係我覺得仍然都係延續住嗰個對於美元資產嗰個嘅不信任啊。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唔合理嘅，因為咧要唔信任都唔信任歐洲嘅資產先嘅。你見到嚟緊即係啱啱呢個禮拜最經典嘅一句係咩啊？就係 Daddy 啊嘛，即係呢一個 NATO 嘅主席啦，就叫阿特朗普做 Daddy 啊嘛。咁啊，佢咩喎？呢個我 miss 咗。喂，呢啲個好 juicy 喎喂。有幾 juicy 啊？呢個基本喎。喂，阿 Daddy 呢啲嘢啊，阿 Daddy 啊嘛。咁點解？即係呢一個都係一個好 symbolic 嘅，我覺得對於即係未來嗰個軍事嘅變化啦，同埋俄烏嗱，其實因為以色列已經打到1個打8個啊嘛，好似葉問咁啊嘛，已經打到人哋瞓晒喺度啦。咁啊，宇宙最強啊！宇宙最強啦 ，OK， 打我星人㗎啦要，就係咁。但係點解我覺得佢係 symbolic 咧？就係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未來 NATO 嘅國家係願意俾5% GDP 去做軍費嘛？呢件事係匪夷所思啦，簡單啲講，即係你歐洲嗰啲連2% 做唔到，突然間你俾5%，即係3倍你嘅支出。咁下一個位咧，大家我就即刻 recall 到啦，我 recall 到歐債危機啦，因為你一定係要舉債嘅，一定啊，一定啊，一定要舉債啦。咁舉債之下，其實更加大機會係違約啦，即係向違約嗰個 probability 啊，比美金係一定大啦。咁點樣可以維持嗰啲評級咧？嗰啲即係主要嘅歐洲貨幣嘅主權評級比較落嚟啦。咁所以點解我覺得美金你話睇到好淡咧？就我覺得唔係好合理。咁但係畢竟個 momentum 就係咁啦，即係呢啲嘢冇得同個 price 去 trade 去作對啦。最多你唔沽佢嘅啫，你唔順勢沽，你避一避嘅啫。咁但係呢件事係咁啦。咁啊，唔係喎，但係我聽過有另一派説法喎，就係講緊佢哋而家本來2%，而家升到5%嘛，反而係當佢呢一個係叫做刺激經濟方案喎。
即係好似我哋偉大祖國即係起橋啊、起水壩，即係嗰啲借錢去起咧，即係刺激個經濟喎。即係有一派嘅説法係咁樣喎，咁就將個即係唔係再起啲 infrastructure 啦，就係即係起啲軍備嘢啦。咁就當刺激經濟咁樣去睇喎。咁 that's why 就有啲人解讀就點解上個禮拜點解隻歐元咁強咧？就係反而係因為 NATO 開完會之後，但係佢會舉債借錢做咩啊？即係又起啲咩軍事設施啊咩成咁樣咧嚇咁樣喎。咁但係你講即係討論下啦，即係呢啲位都冇人知係點啦。但係好似 NATO 咁樣，歐洲嗰啲嘅你軍工股咧，其實上一排咧歐洲德國股市上都係主要都係因為軍工股嗰個情況上升啦，大家憧憬，因為當時係冇而家咁和諧噶嘛，當時就係反美啦，所以咧全部都唔睇美國軍工股，就走去炒歐洲軍工股啦。咁但係見到係有資金流走喺度嘅情況咯，咁所以可能係合理嘅，咁睇大家覺得個延續性咯。畢竟你即係喺我哋中國嚟講，即係起修橋補路，起個高鐵，喂。即係好多老人家都即刻因為有個高鐵咧，就走咗去，去咗重慶啊，去咗新疆度玩。原因就係因為有咁方便嘅交通啦。即係你唔好理 efficiency utility 用得幾盡，但係實際上有嘢咯。但係你買個軍備，咁你除非係咁肥嘅啫，肥完之後再出，肥完再生產先。如果唔係，你話即係堅持有個持續嘅經濟增長，我覺得好似難度低啲，咁啊唔緊要，我哋可以再密切留意下啦。我都撳唔切啲軍工股出嚟俾大家睇，咁啊到時可以我哋再研究一下呢件事。咁但係喺歐洲今次呢件事發生之後咧，其實你見個態度唔一樣嘅，態度唔一樣嘅地方咧就係好配合，好配合美國。咁啊有兩個諗法啦。第一個諗法咧就係同戰事有關係嘅。咁你見到咧以色列。即係美國用 B2 轟炸機炸呢個伊朗，喂呢件事真係拍電影咁樣啦，亦好成功啦。咁變相就大家喂我幫襯你掂啊，原來你真係保護到我啊，以為你已經係廢咗武功啦，點知原來仲係葉問嚟嘅，仲係咁 fit 嘅。咁呢個係一個角度啦，幫襯你啦。第二個角度就係、喂嚟緊簽關稅，咁啊我都冇計㗎啦，即係講真，我冇得同你拗，因為你。即係你大晒啊嘛！而家嘅市場係佢大晒，佢而家大晒，佢焗住，所以開頭夾你2%唔聽話，咁我而家俾夠5嚿啦，我 surrender 啦，咁樣由另外一個角度睇咯。即係如果你講翻關稅嗰度咧，咁其實真係佢大晒。即係如果你睇翻啱啱今個 weekend 咧，即係加拿大嗰度咧，即係本來有個加拿大總理就話搞個 digital tax 啊嘛，即係話所有咩Facebook 啊、即係 Meta 啊、Amazon 嗰啲咧，即係如果係啲數據收錢嘅話咧，會係向佢哋收稅啊嘛。咁點不知都好似一個 weekend 都未過，即係特朗普出嚟講嘢啦，即係喂冇得傾喎，即係你咁樣即刻反台特朗普，跟住之後咧，加拿大總理咧即刻 cancel 啊，即刻話我取消個 digital tax 咁樣，所以其實而家就係你所講嘅，真係佢大晒，佢想點就點啊，咁所以就而家仲要個 timing 就係咩咧？就係仲有一個禮拜到啦，即係7月頭啊，7月9定7月8號我都唔記得咗。7月9號，7月9係咯，咁佢嗰個3個月嗰個 deadline 就到啦嚇，咁其實而家 so far 好似冇乜咩主要嘅國家係話傾得成嘅喎，咁唯一講嘅即係特朗普出嚟講就話700-800傾得掂嘅就係中國，咁但係中國其實嗰邊冇 response 啫嘛，係佢單面講嘅啫嘛，咁暫時好似未有太多落實嘅關稅措施出咗嚟。咁係咪即係話短期嚟講有機會啲嘢反覆又開始冧翻落去咧？即係我講啲股市啊，即係啲金又打翻上去咧，會唔會有咁嘅可能咧？股市咧暫時嚟講 sentiment 都幾理想嘅，即係你見到穿晒頂啦 S&P、Nasdaq 嗰啲，所以暫時嚟講又見唔到，即係反而我股市嚟講咧就翻去陣間第3個 point 講服務業嗰度，我哋再討論啦。可以。咁頭先補充翻頭先講加元啦，咁其實加元就自2月1號之後咧係持續強勢強到而家，咁最新先前咧去到1.39嘅位置，咁非常之強勁啦。咁而呢一個新嘅阿卡尼咧，同阿杜魯多有兩個態度啦。即係開頭我哋以為係杜魯多2.0嘅啫，點知原來咧唔係喎，非常之配合喎。你話咩喎？
咁呢個位置咧係同先前佢選到嘅時候個睇法唔一樣嘅，因為咁選到嘅時候佢都有啲反抗嘅，都叫懟個 digital tax 出嚟，都叫做懶係即係擺出嚟收翻，唔好意思。係啊，唔係都叫做兇一兇你，跟住就啊點不知你仲兇我咁啊縮咯咁樣彈出彈入咯，都係嗰啲。咁啊，而家都唔緊要嘅，即係遇強即咩？即屈啊嘛！呢啲叫中庸之道啊 ，be water，be 冇 water。計啊，真係呢啲嘢。不過唔係嘅，加指嗰度咧，其實前個禮拜就啱啱配合埋個油價啦，因為你見上到1.35即係3.5幾嗰啲位咧，咁油價衝到上78啦，咁而家跌翻晒落嚟，咁所以就會唔會又短期嚟講又上翻嗰個位咧？我覺得反而即係上個禮拜可能即係1.355嗰啲位，其實可能已經做咗個底嘅，即係有機會暫時橫行先啦，未必咁易衝到上，衝到落跌到落去應該話。咁啊，其實7月9號之前啊，再加一個就7月6號啦，就 OPEC 再開會啦。咁啊，都會對油價同加元有啲影響啦。但係畢竟我覺得咧，就加元咧就唔係好受油價拖累，升又唔係好受惠，跌又唔係好受惠，個幅度好細啦。咁之後點行咧？就暫時嚟講都係睇住美金，因為美金就係陰跌，所以令到所有嘢咧都表現得唔錯。咁啊，喂，隻 yen 有冇睇啊，大哥 yen 強翻喎，係 yen 就啱啱月頭啦，月頭佢哋嗰邊啱啱就有冇減息我唔記得咗啊，冇減息，咁但係佢冇加息係啦，咁但係佢阿財長出嚟講嘛，就話有機會即係放慢買債啊嘛，咁其實令到理論上應該令到隻 yen 就走翻強勢少少嘅嚇，咁呢兩日就到咗位之後落翻嚟啦，咁而家其實我睇隻 yen 就反而有機會即係試翻之前啲低位喎，142嗰啲位喎。咁你覺得係大升啊、橫行啊定咩啊？掂一掂個低位先咯。你話再突破落去就應該短期嚟講未必會有咁嘅能力或者咁嘅態度，即係咁嘅走勢 momentum 喺度。因為始終其實關稅都關佢事啊。因為我琴日啱啱今個 weekend 睇咧 Trump 嗰邊咧就講緊汽車嗰邊關稅嘛。咁其實日本汽車喺好強勁地反對喎，日本係。係啊，咁但係 Trump 會唔會放佢一馬？咁如果 Trump 唔放佢一馬，其實 yen 有機會係反而就弱翻啲都唔出奇喎，未必真係會上到142喎，即係未必一定破唔到142先啦。咁隨時落翻去都唔出奇喎，因為睇翻啲數字，琴日睇 Bloomberg 咧，即係美國大部分啲咩 Toyota 啊、萬事德嗰啲咧，其實佔據個 market share 好大嘅。咁如果佢嗰邊傾唔成嘅話，其實都有個隱憂喺度咯，呢個我諗大家。但係 Toyota 其實本身都有美國設廠噶嘛。係。咁佢喺嗰個起，即係佢阿特朗普都講噶啦，就係話你啲廠、你啲車喺嗰度做，就你啲產品我度開廠嘅話，我就唔會收你稅噶嘛。其實係咪真係咁大影響咧？即係佢好多年噶咯喎，唔係即係今時今日去設廠嘅情況。咁又係，咁你都啱。唔知點解好似呢件事比想像中耐咯，我覺得應該係即簽咁樣咯，一送到嚟就簽名，即刻箍走嗰啲嘅階段。冇啊！我諗 Trump 都要揾個藉口嘅。咁佢係咁樣，我見啲 news 係講緊就話你啲日本車係佔咗我哋中國佔咗我哋美國市場好幾大喎 share 喎，要搞我咁樣。唔知。我反而覺得日本應該同美國最大嘅不拗言係應該 NATO 嗰度。使錢嗰個位係最大嘅分歧，咁但係都冇乜篇幅，即係呢件事都冇乜篇幅去講。咁我仍然覺得yen 係加唔到息嘅，原因就係因為買個債券市場崩咗啦，而家佢要一段時間 recover 啦，所以我偏向，我問你頭先係 range 定咩？我自己睇 range 嘅，142、148行嘅機會比較大咯。合理啊！好啊，喂，trade war 仲有冇啲乜嘢想講下？有咩想講啊？可以補充一下嘅，因為 deadline 就下個即係7月9號啊嘛，係啊。咁其實有佔咗好多國家，其實我諗好似話 over 廿個國家，暫時都仲未傾得成嘅。咁會唔會即係佢傾唔成之後，會加翻即係 resume 翻之前即係好辣嗰個關稅咧？咁我睇翻啲 news 好話，貝森特就講就話，即係只要你 show 到你有誠意傾嘅，咁都可以即係可以維持翻而家，即係唔會彈翻上去加翻你關稅咁樣，即係直到你傾得成為止。貝森特就係咁講。
咁特朗普反而另一邊廂喎，就話咩？喂，我唔 expect 會 extend 嘅喎，咁樣咁即係情況就係咁啦。咁但係 overall 我 in general 我覺得就算傾唔成，即係只要你係即係 show 到你有誠意嘅，即係向美國跪低嘅，我諗佢都會 extend 俾佢嘅，應該係咁樣嘅情況。咁所以就你話風險情緒應該就唔會谷到好，即係唔會谷到好爆嘅。咁但係輕微地會有少少，因為你 expect 都係有啲國家係傾唔到㗎啦。都會偏向即係有少少風險情緒會上翻啲都唔出奇，我覺得係咁樣。貝森特咧就而家市傳係最大機會頂阿鮑威爾嘅人。係咁啊，即係嗱呢啲 rumors 啊，咁講啦，市傳最大，因為特朗普就冇正面回應嘅，佢話有3幾個 candidate 咧係佢心目中嘅 candidate 啦。咁market 就覺得貝森特係最適合嘅，因為貝森特一嚟咧就 Trump buy 佢啦，第二咧投行人啦，即係佢係做 hedge fund 噶嘛，即係成個 background 咧做財長係好，唔係做聯邦儲備局局長咧係好 fit 嘅，因為聯邦儲備局局長咧大部分咧都係investment bank。investment banker 嚟㗎嘛，咁所以個故事係咁啦，所以我覺得咧對於關稅嚟講咧，好快咧都係盧特尼克咧話事嘅。咁你見到咧上一次同中國傾嘅時候咧，貝森特都係賴晒嘢嘅，咁啊到阿盧特尼克嚟嘅時候咧，個效果就唔一樣啦。咁所以即係你話會唔會轉咧？嗱呢個真係好難講直接地對個市嘅 impact 係點啦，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唔細嘅機會啦。而家市場傳緊最快走係幾時咧？最快走，佢正常就係出年嘅，應該6月嘅。6月定9月啊嘛，好似係年中嗰啲時間係咯。6月嘅，係咯。我希望冇記錯。而家話可以有機會提早走嘛？唔知咩情況。But anyway， 其實如果你睇翻 look back 啊，即係in hindsight 啦，咁其實我覺得鮑威爾其實唔算做得差嘅。即係你話 after 而家即係係咯，雖然做得啲嘢慢啊，但係佢個目標係好明確嘅，話要 soft landing 啊嘛。咁其實如果你睇翻而家，如果唔係特朗普搞咁大壇嘢出嚟，其實我覺得年頭第一季度其實已經 soft landing 咗隨時，即係年中第二季啦，年頭就仲未啦嚇。咁第二季其實已經 soft landing 咗，我覺得佢整體係做得幾好喎。只不過係即係同阿特朗普個 style 唔同咯。講真，特朗普即係如果你睇翻。佢只不過係用即係當美國係一個即係自己公司咁 run，即係純粹係以一個利益為主導嘅，即係唔係一個 public 嘅 sector，public 嘅機構係當一個私營機構咁 run，咁所以就冇啊，咁所以我對於你頭先講咧，我覺得係幾認同嘅。其實你講即係拜登同埋鮑威爾啦，即係我當個組合咁樣處理啦。即係當年喺疫情之後咧，其實咁多季都冇經濟衰退咧，其實係好犀利嘅。係即係同埋咧個失業率又控制到啦，通脹即係係一定係高㗎啦。但係 overall 即係你冇經濟衰退呢下咧，其實咧都叫 manage 得幾好嘅。但我覺得佢哋私怨太深咯，同鮑威爾同埋特朗普冇 style 完全唔同，風格完全唔同。一個我覺得係偏向於即係當即係為社會大眾，即係我要 soft landing。另外一個就為自己個利益嘅，我覺得咁冇辦法嘅。唔係好難講嘅，我哋都唔知人哋條底數啦。但係我覺得邊一個位，我覺得係大家唔會傾得埋咧，就係佢喺選舉嘅時候減50點子。當時其實你減25點子，下次再減25點子咧，我覺得係 make sense 啊！即係你覺得我對個經濟數據咁樣，咁你唔會突然間減50點子噶嘛？點解你要減完之後，跟住去到而家，即係已經係大半年之後咧，都未減一次息咧？嗰件事係講唔通嘅，我覺得。即係唔係講唔通啊？我肯定係係對人唔係對事。阿方丈而家嬲啊！係啦，咁所以。基於咁講啦，其實9月減唔減息咧？用呢個角度係9月應該唔減息嘅。喂，你都炒我啦，做乜減俾你啫？你出年唔係炒啊？我夠鐘退休啦嘛我想乜招呼你啫？我唔撈啦，去把年紀係咪先？咁佢可以捱到尾，捱到出年6月都得㗎。應該就唔會嘅。嗱，我覺得有個位咧，就翻去我哋今日嘅數據啦。其實咧就想講服務業 PMI。服務業 PMI 咧，其實咧呢段時間咧都有啲 choppy， 同埋咧嗰個表現咧都麻麻地，即係好似上個月啦就49.9啦。咁雖然咧低過50，但係啱啱掂咁，你當佢窄界啦，即係覺得係冇增長啦。咁之前51.6、50.8，咁但係先前咧係1月2月嘅時候係
253嘅。嚇呢個位置我覺得係重要嘅，因為咧製造業咧其實咧就因為美國已經縮得好緊要啦。其實咧過去好長時間都係受屬喺個榮衰分界線下邊嘅。係咁我哋好難咧，即係佢亦冇乜太大 implication 喺呢兩年幾。嚇但係服務業咧對於嗰個股票個 sentiment 好勁嘅。係即係呢段時間啦，即係你破咗頂啦，即係我覺得咧，特朗普對於股市嘅 manage 咧係升，但係又唔需要升太多，因為講真，而家都唔係見成績表，見成績表都中期選舉先見成績表。我而家唔使爆定，到之後咪冇嘢爆咯。如果而家呢一刻你出啲數據開始，可能今個月挨近，可能唔係去翻50.8啦，而家 forecast 50.8啦。喂，去翻4字頭，2個月4字頭咧，個市場開始咧就會有啲敏感㗎。係咁我哋睇翻 Atlantic Fed 咧，對於嗰個 GDP 嗰個增長個預測啦。咁第二季咧其實本身係好樂觀嘅，因為第一季係負數㗎嘛，負0.2啦0.5啊最新0.5最新個負 prelim 就係0.5啦。咁你呢一個咧係先前去到正3.4，而家2.9。嚇如果今個月即係講緊即係今個禮拜4出嚟嗰個數字唔靚嘅話咧，我覺得呢個咧會 revise down 嘅。嚇咁但係又未必會 revise 太多啦，因為其實而家已經係第二季嘅最尾啦嘛，即係可能第三季咧又係即係一季衰退，一季正數，一季衰退咁樣啦，一個係咯。咁但係又唔係 technical 入到經濟衰退嘅狀態咯。咁呢個位置應該會反映嘅。咁到時咧對股市就會有 impact 咯，因為畢竟而家升得都係幾好噶嘛。係啱。咁再加埋，我哋頭先唔記得加呢個 point，就係關於呢一個即係Big and Beautiful Bill 嗰位係嗰件事咧，其實係我覺得大家應該都係仲未係好了解嗰件事點發生，因為而家講緊話因為太多咧，連嗰啲國會議員，唔好講我哋呢啲星斗市民係齋吹㗎啦，即係人哋連國會議員咧，其實都係。好多時候都係即時聽，跟住先 response 到啦。咁嗰個位置咧，對於嗰個影響係點咧，就唔知嘅。咁樂觀嚟講就係啲企業回流啦、資金回流啦，好似先前咁樣啦，投資咗好多嘅中東資金啊，吸引咗好多唔同資金嚟投資佢啦。咁呢個係最 best scenario 啦。如果中間衍生有其他問題嘅話咧，嗰啲應該都會帶嚟暗湧。係。咁呢個睇下點發展落去咯。好啊，喂，最後講埋你個 non-farm 先。喂，咁有咩睇法啊，達哥？non-farm 其實就我覺得就應該冇乜 surprise 㗎啦。但係點樣可以部署呢一個數據去炒嘢咧？嚇，咁今個禮拜旺三應該就星期4公佈嘛，星期5美國假期啊嘛。係咯，咁我預佢其實個浪翻應該都冇乜 surprise 㗎啦，咁應該都係10零萬鬆啲啦。咁而家市場預期咧就應該11萬到啊，如果冇記錯。12萬係咯，上次13萬，即係貼近14萬嘅嚇。咁暫時嚟講，咁樣都中性嘅話咧，咁其實我覺得就即係喺佢公佈之前，應該就唔會個市唔會因為個浪翻有太大變化嘅嚇。咁會唔會提前炒佢即係走強而即係講緊隻金啦跌落去咧？我覺得就應該唔會，反而暫時就呢一個禮拜，繼續啊！你幫我開張金圖啊！撳緊啦，係咯。咁成個走勢咧，你預咧應該就因為上個禮拜就啱啱星期5就跌咗落去嘛，咁我就同大家講就係預應該有一個技術性嘅反彈嘅，咁就應該啱啱就掂翻條上升支持線啦，上升係啦，咁上個禮拜就啱啱條支持線嗰度啦，掂一掂啦，反彈啦。咁而家就應該你預佢咧，我諗今個禮拜早段啦，金價其實有機會上翻3300附近嗰啲位，會唔會上翻50天線呢？就要睇下真係打後呢2日嘅情況啦。個買盤強弱啦，咁但係佢上個禮拜跌穿完50天線呢，其實整體嚟講，成個趨勢咧已經係叫做弱勢嚟㗎啦嚇。咁暫時今個禮拜就炒飛龍嘅話呢，咁喺佢公布飛龍之前呢，你唔好預佢會跌穿即係3260嗰啲位先，即係上個禮拜啱今朝嘅低位啦。咁其實可以當一個 range bound 3260同3300中間震盪，即係區間操作住先。咁就等佢做飛龍啦。飛龍點解話咁好做呢？因為今個禮拜就星期5放假啊嘛。
所以放假之後，放假之前，其實你預佢應該冇乜太大嘅突破，反而就捕捉住佢呢一個位，即係高位嘅話就沽，低位就揸咯，即係唔好有明顯嘅突破先咯嚇。咁應該暫時係，其實都太早啦。如果你問我，即係 range bound 先啦，暫時應該都係。你有冇嘢補充啊？我就望住3200啦，就我覺得嗰個位就係個分界線啦。先前咧喺5月嘅時候咪試過，我話穿咗下邊就望2900嘅。我覺得而家即係去到而家啦，即係仗要打就打得七七八八啦。咁頭先我想講嗰個位就係，如果歐洲全部都變5% GDP， 其實俄羅斯好驚嘅。咁變相更加快，即係大家想停戰咯，我覺得。咁見到即係而家啲普遍嘅新聞，對於烏克蘭嚟講咧，就即係雖然俄羅斯就不停炮轟呢個基輔啦，但係烏克蘭都有報捷嘅新聞咯，即係唔係一面倒啦。今年上第一季係一面倒地俄羅斯即係正面嘅評價啦，都所以我覺得即係嗰邊會唔會加快地完咗呢一個戰事咧？如果戰線就行翻先前，即係今年1月嘅時候，12月1月嗰段時間嘅 trend 啦，就係一個收窄三角形，跟住就當時就因為關稅關係先爆上去啫。如果唔係當時嚟講個 sentiment 都係覺得即係個金已經升完啦，因為即係地緣政治解決咗啦，跟住再加埋咧就個貨幣政策就會即係未必係咁利金啦，當時咁樣啦。咁但係而家去到呢一度啦，由當時嘅位置去到而家，即係由2000幾年頭咯，2600到而家3300嗰度都已經幾夠啦，都成7嚿水咯。咁你而家上方再做完啲位，咁落翻嚟奇唔奇呢？咁可能就真係完結咗呢一個階段咯。咁畢竟先前都睇過啦，即係關於即係期金個部署，見到啲對沖基金其實嗰個好倉都比例都減少咗唔少嘅。咁當然啦，你可話食糊啦，亦可能開始即係個諗法就冇咁 bullish 啦。咁所以就咁睇咯。幾時到啊？3200你覺得？3200幾時到？係咯。我就唔知佢幾時到，但係我就覺得一日唔穿咧，我就睇上嘅；穿嘅咧，我就先睇落咯。OK。但係因為而家你好近啊，其實你今朝都見過22幾啦。32幾啦，325幾咯，今朝。係啊，今朝325幾啦，所以而家呢個位置即係同埋頭先講，即係的而且確啲關稅嘅消息嚟講，似乎係大家已經即係猜到話順晒㗎啦嘛，即係唔會好似2月嘅時候咁驚嚇㗎嘛，即係大家你出咩牌，其實而家都已經估到咯。咁所以咁嘅背景，關稅又冇咗震撼啦，跟住咧個戰事又冇咗啦，咁會唔會就完結咗呢個升浪咧？我諗今個禮拜應該穿唔到。因為頭先唔記得提，因為頭先一直係講緊 focus 係個浪翻啦，浪翻其實頭先你突然間問我浪翻應該對個金未必有太大影響，因為始終今個禮拜4出做市場預期都係10零萬啫，反而就應該係講翻關稅，因為關稅就7月9 deadline 嘛，咁所以就 deadline 之前即係今個禮拜啦，應該會有啲即係其實頭先開場都講過，就係有啲風險情緒會推翻上嚟嘅，咁所以短線今個禮拜應該就穿唔到落去，關鍵大位就3260。咁今個禮拜有機會彈翻上去，去到7月9星期幾啊？星期7月9星期4啊？星期三，即係去到下個星期三之前，應該都係 range bound 3260至3320中間。咁你係咪真係會跌落去呢？咁就睇佢關稅之後 extend 咗幾多個國家啦。如果唔 extend 啲，即係頭幾日即係啱啱到期，佢都唔 extend 嘅話，即係喺度彈出彈入嘅話呢，其實有機會上翻之前高嘅3380都唔出奇嚇。咁如果 extend 完，又或者甚至乎即係歐盟嗰邊傾得掂，中國傾得掂呢，咁下個禮拜我諗下個禮拜3打後咯。即係暫時我今個 time frame 啊，就有機會穿今日低位3250，咁就3250一穿咧，就應該就頭先阿 Piers 講過3200個位啦嚇，咁應該最快我諗下個禮拜3打後，我覺得即係去到3200嗰啲位。好啊，咁大家就睇住啲價格，咁做個參考啦。咁我哋呢個係個人分析嘅啫，咁大家要做 trade 自己再衡量下啦。咁唔係一個投資建議嚟嘅。喂，最後講埋，記得要 subscribe。咁今日咁住咁多先，拜拜。係啦，拜拜。